我哋今晚住沖繩 Sheraton 恩納村嘅 penthouse， 大家想唔想知道一間咁貴嘅 penthouse 裏面係點㗎？我哋今次開箱俾大家睇。其實今次係我哋第二次住 Sheraton 沖繩㗎啦。我哋對上一次住嗰陣時咧，實在有啲俾人困嘅感覺。點解呢？佢當時嘅房間啦、服務啦，都係冇水準可言。大家未睇過我哋上次 Sheraton 條片呢，你可以當呢一條片獨立咁睇。有興趣嘅亦都可以重溫翻我哋幾年前住 Sheraton 嗰條都幾猛嘅片，可以比較一下。今次我哋嚟住係因為2026年 Sheraton 重新開幕，我本身係真係唔想嚟嘅，爹爹係都要 book， 仲要 book 間最貴嘅 penthouse 嚟住。最初我聽到反晒白眼嘅，但係我俾個機會佢，因為今次呢，雖然仍然係屬於 Marriott， 但係佢個管理個方面已經係俾咗卡夫同埋 Glam Day Style 同一個營運去做。喂，我哋2年前 Glam Day Style 係我哋 top of the list 嚟嘅喎，咁我就會對 Sheraton 有啲期望嘅喎。今次我哋再開箱俾大家睇，同埋睇下啲設施有冇翻新下先。首先我哋睇下泳池嗰 part， 其中一個最大嘅轉變呢，係而家嘅酒店房係包括埋呢個室內泳池嘅使用嘅，之前係要另外俾錢嘅喎。穿過咗個室內泳池就即刻嚟到個 beach house 呢度咧。其實咧成日有好多人問我哋恩納村咧想玩啲水上活動有啲咩好，邊度可以玩？其實 Sheraton 咧真係有晒所有你想玩嘅水上活動，譬如 rocket boat 啦、banana boat 啦、kayak 啦、marble 啦、jet ski 啦，呢啲其實佢全部都有。咁當然啦，又係嗰句啦，大家想浮潛同埋潛水記得揾翻我哋，因為我哋係保證中文，唔會有溝通障礙。嗱，呢個係好緊要㗎，安全問題。我哋今次咧會試下呢個 glass boat 俾大家睇。咁所以咧，其實大家想嚟恩納玩水上活動咧，可以揀 Sheraton。呢度仲有一個好出名嘅 zip line， 就係喺呢度排隊嘅，因為嗰條 zip line 咧實在太多人玩啦。大家見面嗰條 line 好似唔 book 得添。總之咧，好天國咧，呢度就排晒隊。就算你好運 book 到，你 end up 都係要攞晒飛搞掂啦。去到嗰度又排隊上去，嗰度係你要預好多時間。大家如果想玩 zip line， 記得預2個鐘，因為排隊排好耐㗎。大家睇下佢個 zip line 又休息啦。佢嘅室外泳池同埋呢個上滑梯咧，仍然喺度都可以玩嘅。不過咁嘅天咧，我諗我哋都係一係室內，一係就浸下大浴場就算啦。佢呢度啲房太多啦，都唔會同第啲酒店一樣同你推行李上去，都係要自己推噶啦。唔係啊，收機幫你推上去喎，1/10價錢喎。咩啊？會咧，因為我哋住 suite 咧，所以可以大浴場免費啊 ，isn't it good？ 因為 keep 平時要俾錢㗎 ，it did me 咧。Lounge access 好似24小時，我哋909。哇，行到佢尾咁滯，得啦，因為我哋俾你整呢個。哇！好啦，我哋由玄關開始睇啊，入到嚟標準嘅就係擺篋嗰啲啦，然後即刻見到有3張床係晾起咗，好似榻榻米咁樣 feel 嘅。跟住就其實一個大廳，因為 penthouse 咧你住最多5個人，價錢都係一樣㗎，所以咧呢度係有5個床位㗎。始終 penthouse 啦，佢都有咁上下闊度，大家睇海景咧個位係真係闊好多㗎。其實呢個騎樓望出去咧，已經見到真榮田顏，即係咧青之洞窟嘅位。如果大家嚟到沖繩，想嚟恩納村呢個青洞浮潛啦、體驗潛水、持證潛水嘅話，記得揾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呢啲開箱片咧都係我哋呢間潛水店贊助㗎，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去睇人面色去講嘢㗎，我哋就真真實實咁講我哋嘅體驗俾大家聽。可以上樓上望一望先。
呢條樓梯做得唔錯，而且冇人一聲。入到嚟 penthouse 嘅2樓，其實係主人房嚟㗎。呢間房有一張 queen size， 然後有呢個好西式嘅窗台。Mia 一嚟到即刻好中意，佢話佢想住呢間房，因為佢好想坐喺呢度扮文青。但好多人呢啲就係香港嘅床位嚟㗎，我哋俾姐姐就係瞓呢啲位㗎啦。咁慘咩？咁香港土地問題冇計啊！好啦，然之後咧有一個好闊嘅梳妝台啦，有個電視啦，咦喐得嘅應該，因為 en suite 嘅，所以咧有個廁所、洗手盆，跟住咧呢個其實係個衣櫃嚟嘅。媽媽，咁呢度有幾多個廁所真係？我暫時數到2個咯。好啦，我落翻嚟呢張床側邊有個空間，望下咩嚟先？一個雪櫃、嘢飲。雪櫃咧，一間 penthouse 佢淨係俾5支嘅啫，然後咧佢嗰張介紹嘅紙話明咧係冇 refill 冇 replenishment。我哋喺 PGM 嗰陣時咧係可以咧係咁打電話落去攞嗰啲好貴嗰啲玻璃樽嘅 mango juice 啊嗰啲成。依度一間 penthouse 收我哋咁多錢，淨係俾5樽。不過我都明嘅，因為佢有第啲服務啊嘛。咁我哋第啲服務再解釋下。咁好啦，一個 penthouse 可以住5個人，咁我哋睇下個浴室都好重要，因為5個人 share 啊嘛。喺玄關隔離，其實呢個空間都 OK 嘅。咦，佢有部水機俾你唔使出去裝水喎，私家㗎。咦，唔係爭水咩？水嚟嘅啫，但係有個淨化咗水可以喺度斟，唔使出街整。部耳龍機啊！唉，耳龍機。一個耳龍機，然後咧一個夾頭髮夾咦，你個女可能試下用可以。跟住就係浴室，好似教夫喎細佬，係咪？唔係好記得添。我記得個教夫。其實係舒服嘅，但係咧空間冇我想象中咁大咯。我以為 penthouse 所有嘢都會好大添。跟住呢一個係最主要嗰個廁所，呢一個廁所裏邊咧。佢有個梳妝位，5個人就 share 2個廁所咁咧。呢個如果佢韞喺度化妝咁啊，真係好大鑊啦！最好唔好喺度化啦。咁呢個廁所好大個真係。我哋對上一次嚟 Sheraton 住嗰陣時，嗰個感覺就麻麻地。除咗間房之外咧，我哋對於佢哋嘅服務態度啊，整體服務咧都係有微言嘅。我哋希望今次啦轉咗個管理公司去管理 Sheraton， 唔知會唔會好啲呢？大家未睇過我哋上次 Sheraton 條片呢，你可以當呢一條片獨立咁睇。有興趣嘅亦都可以重溫翻我哋幾年前住 Sheraton 嗰條都幾猛嘅片，可以比較一下。嗱，呢間酒店咧，其實因為一間好龐大嘅酒店，佢有好多地方可以俾我哋試下佢唔同地方嘅 service 嘅。我哋都有啲期待，有 lounge 啦，有happy hour 啦，又有啲 beach house 啊，又好，仲有我哋今次可以免費使用大浴場同埋 sauna， 咁就真係要去試下啦。Sheraton 嘅早餐咧，其實個場就係平時嗰個場啦，但係咧，我哋感覺上啲 food quality 跌咗少少，去嗰啲沖繩嘅湯豆腐啊，同埋啲粥啊，又唔熱喎，但係佢新鮮出爐嘅牛角包真係好好食，佢推住車仔喺度派咧，我哋呢台食咗4個咯，3個人食咗4個，咁大家估下邊個食咗2個啦？媽媽食咗1啖，係咪大家都估到咧？作為一間酒店嘅早餐咧，佢嘅款數係足以滿足所有人嘅慾望㗎啦。只不過係差少少喺嗰個唔夠熱嗰度，同埋成個場係唔夠冷氣㗎。佢裏邊咧焗到咧，就咁齋行過未坐低已經覺得哇咁熱點食啊咁樣。但係咧唔夠冷氣並不淨係喺早餐個場度喎。爹爹訂咗 Sheraton Okinawa Sun Marina Resort 嘅開幕優惠價。咁我哋簡稱 Sheraton 啦。我哋琴晚6月底嘅價錢係等於暑假細房嘅價錢啫。首先講下呢度嘅地理環境，呢度去 Junglia 大概50分鐘，
水族館75分鐘，嚟我哋潛水店清泉 Best Dive Okinawa 只需要5分鐘啫。Sheraton Okinawa 2026年重新開幕，對外講就係話做維修，但係其實咧轉咗成個管理公司啊！佢以前嘅管理公司就係平價路線 B Hotel 嘅營運商，所以營運一間咁大嘅度假酒店咧，佢哋確實係唔夠班㗎，所以先至會出咗我哋2年前左右嘅 Sheraton 鬧嘅片嘅啫。2026年嘅管理公司係卡夫嘅集團，佢哋喺沖繩恩納村已經非常之有經驗㗎啦。我哋一入到大堂已經感受到好大嘅分別，大家會見到咧，而家所有嘅員工會出現以前冇嘅笑容，而且態度親切啦，同埋誠懇咗好多㗎。咁當然啦，有少部分嘅笑容係有啲啲僵硬嘅，但係你都會接受佢，好過之前黑口黑面啦。有部分員工我哋仲覺得真係幾好添。我哋住過200間沖繩嘅酒店，我哋可以喺度同大家講呢，而家嘅 Sheraton Okinawa 係合格㗎。不過呢，如果同一樣係屬於 Marriott 嘅 Courtyard 呢個比較低價錢嘅酒店比呢， Sheraton 嘅員工態度呢仲係爭多少少誠懇嘅。而且咧 Courtyard 嘅 housekeeping 亦都會同你打招呼，但係 Sheraton 嘅 housekeeping 係唔會同你打招呼，呢個亦都係有少少差別。嗱，我哋今次嘅房間係住咗呢個 penthouse 咁靚嘅2層嘅頂樓房啦，所以好難同任何其他房間去對比㗎啦。如果大家預約其他樓層嘅普通房呢，大家要記得佢哋嘅房間呢係比較細。因為呢間酒店已經起咗幾十年，呢一啲係管理層都冇辦法改變嘅事實嚟㗎啦。Internet 咧就全國都需要首先經過 Marriott 嘅 server， 所以每一次咧你重新連接嗰陣時咧都會有一段窒下期，但係咧你連接到之後咧就幾順利嘅。冷氣整體嚟講仍然係唔夠㗎。我哋 penthouse 呢一層其實我呢度都成日要 feel 到涼風啦。床某一啲位亦都會 feel 到涼風嘅，但係佢仍然唔夠到爹半夜係會出汗啦。跟住2樓個房間嗰個冷氣係唔夠冷嘅。琴晚出邊落緊雨，房間係仍然大概25度，咁所以如果當日大太陽嘅話呢，嗰個溫度可能去到27，咁你咁樣瞓覺，你會唔會覺得好熱呢？咁就要諗一諗啦。所以琴晚 Mia 瞓2樓咧，佢都係大部分時間唔使冚被瞓㗎。呢個冷氣嘅問題咧，係大家揀 Sheraton 嗰陣時一個好大嘅考量嘅地方嚟。如果你係一個怕熱嘅人咧，你未必可以接受呢度嘅室內溫度㗎。酒店有個大浴場，但係如果你係要另外俾錢去嘅話咧，我哋就覺得唔需要另外付費去啦。佢係一個好普通嘅大浴場，冇景睇，係全部室內嘅。反而咧，佢室內泳池裏面有一個按摩池，嗰個就係幾好用嘅。而呢一個而家係免費㗎啦。酒店嘅整體感覺，我哋覺得比以前好咗好多。主要原因真係服務態度係真係好咗好多。剩翻咧就係嗰個價位問題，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啦。Sheraton Okinawa 咧，因為對住個好靚嘅大海啦，所以價錢係會貴過其他酒店少少㗎啦。暑假嚟嘅時候，雙人房9萬日元左右，但係如果你人多嘅話，你 book penthouse 仲抵。penthouse 咧可以住最多5個人，去到暑假大概12萬 yen 一晚，圍翻起每一個人咧係平過你走去 book 間雙人房㗎。9樓依度全部都係 penthouse， 但係原來我哋住嗰間咧係最大 size 嗰間。呢啲我哋咧望入去咧都見到佢哋係有樓梯喺裏邊轉，但係一望入門口即刻見到床尾㗎。我哋呢間係 super size penthouse 嚟㗎，原來。咁個價錢會唔會一晚去到暑假20萬咧？26萬。但係我哋冇呃大家嘅，呢啲窄啲咧都係可以住5個人，因為佢有2層。咁呢啲咧12萬左右暑假，咁啊5個人啦。而因為你 book 咗呢個 penthouse 咧，有好多着數會包埋，例如啦可以免費用大浴場啦，另外有4點到6點嘅 happy hour 裏邊有酒精飲品啊、香檳嗰啲啦，跟住有24小時嘅 lounge access， 雖然嗰個啲飲品都係超級普通同埋少，但係好過冇啊。跟住仲包一次
glass boat 添。所以我哋今次第2次住 Sheraton Okinawa 嘅評語就係佢終於變翻一間好正常嘅度假酒店啦，有度假酒店應有嘅水準咯。至於價錢嘅話，暑假恩納村依頭度度都係好貴㗎啦，淨係得1、2間好破天荒地平嘅啫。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酒店開箱同埋酒店馬拉松，用你接受到嘅價格去揀你心水嘅酒店啦。而嚟到沖繩恩納村啦，梗係揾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去浮潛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啦，好近，真係5分鐘就到㗎啦。